第一次用呢個最高速水壺喎，兄弟，頂住啊，小老寶，你得㗎，好得人驚啊！聊天室突然間消失咗嘅，做咩事啊？我以為你有筍嘢，有客益我，你老母叫我入去 damn bit，你咪傻撚咗啊！我以為佢有好撚大雨嘅廣東啦，雷聲又大，屌好撚大雨，但係咁樣大風山嘅屌！巴士站公廁係邊個啊？各位兄弟 ，Number 2邊度？邊個係啊？咩啊？右邊巴士站公廁，趁而家未落雨，快啲屙尿，各位兄弟。呢個係咪廁所嚟嘅呢個？哇！雷聲嚟㗎，準備落波勁。係咪嗰度啊，各位兄弟？我去船 P 嗰度，去過嗰度廁所啊！我要快啲啦，各位兄弟！你哋入褲袋休息下先啦。有雨，啲雨揈緊落嚟個兄弟。哇！我操！行錯路，仆街啊！好大雨啊，各位兄弟，好大雨！哇 ！Number 1，各位兄弟 ，Number 1。哇！相信一切是最好的安排。哇！屙遲1秒都唔掂啊，各位兄弟。哇！掹隻雞腳都唔知點算，各位兄弟。越夜就越冇機，而家1點仲有少少機會。行大埔係咪沿路折返啊，各位兄弟？如果去大埔，我其實係咪得一條路㗎咋？我係咪淨係可以沿路折返㗎咋？乜都唔可以做啊！即係馬鞍山已經係恩賜嚟㗎咯喎。俾我出到馬鞍山，我就自己吉出大埔啦，自己揾食啦，係咪啊，各位兄弟？去將軍我就死多2錢重。大埔啊，唔係大灘啊，屌你，唔好亂噏啦！大灘啊，撲街啦！你老味凌晨2點上大灘做乜鳩嘢落雨？唔好撚玩啦，2點鐘，俾次機會啦。Google Map 都去唔到啦，大灘，大佬。集氣，各位兄弟，集氣！大學又好，科大又好，中大又好，嶺大最好，各位兄弟，嶺南大學啊，唔該。完全睇唔到個奇蹟喺邊度，各位兄弟。呢度去機場48公里喎，各位兄弟。呢度去機場行，我操！呢度去機場係咪行馬鞍山，跟住行翻城隧出去啊？咁大雨，屋企都唔知翻唔翻到。太大雨了吧，各位兄弟。會不會太大雨？我屌你，似係雞腳咁樣似。你好你好。北潭涌。哦，北潭涌邊度啊？巴士站。巴士站。係，5個聲。北潭涌巴士站。
邊度落啊？呢度啊？哦，個山咧，哦，走翻。唔使啊？山哦，哦，小心喎！你 OK？ ，OK OK OK，你使唔使睇下後邊有冇遮啊？我可能有遮啊。唔使唔使，好 ，be careful 啊！係，哇，係啊 ，be careful 啊！收機收機，拜拜。點算啊，各位兄弟？我翻唔翻到屋企啊？我係咪要講遺言啊，各位兄弟？我好驚啊！我會唔會死火㗎？睇到死火就撲街啦！西貢市中心，盡量行路中心有冇幫助啊？會唔會減低死火機會啊？行路中心係咪可以避免係？哇！快啲走啊！快啲走啊！我驚個水浸同埋冧樹啊！走啊！我叫你走啊！快啲走啊！走啊！我叫你走啊！快啲走啊！我第一次用呢個最高速水壺喎，兄弟。冇事，捱住，小老寶，頂住啊！頂住啊，小老寶，你得㗎！小老寶你得㗎！加油啊！好快到咗我哋小老寶，頂住啊！過到呢關就係神仙啊，小老寶，一定要捱住啊！小老寶你得㗎！騎住中間係好啲嘅，兄弟。騎住中間，好，忍住，小老寶忍住，你得㗎，支持住啊！啊！好得人驚啊！我唔想死啊，各位兄弟，我唔想死住啊！我唔想死住啊！我唔想死啊！
路寶仲頂到，小路寶好叻，小路寶加油！小路寶支持住，見到曙光㗎啦，小路寶。小路寶，我哋離開咗，啊，翻到嚟回旋處咯，太好啦！避過第一關先啦，各位兄弟，避過第一關先，起碼萬一呢度死火都唔太差，即係萬一真係咁差死火都有機會，但係我哋要關難過關過。哇！頭先嗰個水氹好撚大，頭先尾段嗰個水氹好撚危險。哇！有山泥傾瀉警告喺度，入咗市中心先，有咩一陣間再講。啲魚都好似細翻咯，各位兄弟。唉，嚇死我啦，各位兄弟！我以為我要死啦，我以為我要死啦。啊！哇！細晒咯，各位兄弟。好似巨人落嚟咁啊！艾倫係咪出場啊？聊天室突然間消失咗嘅，做咩事啊？成個世界係咪得返我咋，各位兄弟？我係咪呢個地球上面唯一嘅幸存者啦？哇！好清啊！突然間睇嘢，各位兄弟，好清啊！電視又咁清啊！突然間睇嘢，唉！我聊天室咧，屌你死臭口，上咗北潭涌啊！西貢市中心手仔啊，上咗北潭涌啊，爭啲以為要死啦，水浸啊！上面個阿 Sir 都落咗嚟喎。哇！個人落嚟啦，各位兄弟！有人 keep 低佢啊！有人 keep 低佢俾我重溫。我想睇嗰條閃電似唔似巨人嗰條閃電啊，各位兄弟，好撚似艾倫嗰條閃電喎！哇！我而家即刻 po 上 Face 先，各位兄弟，唔好嘥時間。呢度係邊度？台灣嘅士林夜市。我個 Face 嘅 caption，各位兄弟，最戇鳩條的士狗喺度大嗌咯，各位兄弟，嘈冤巴閉唔知做乜，男人老狗。巨人落嚟啦，各位兄弟！太搞笑啦！太搞笑啦條撚樣，太搞笑啦！咁太搞笑啦條撚樣，咁之後嗌乜鳩？屌你老母！少少事喺度大嗌，戇鳩鳩咁，屌你老母就係！咁之後的士狗喺度嗌乜撚嘢？低能！即係的士狗最搞笑係咩？佢戇鳩唔係扮㗎喎，的士狗，即係有啲人係會扮出嚟㗎嘛。呢條的士狗肯定唔撚係咯，啲智障喎條撚樣，屌你老味！唉，笑死我啦真係。唔係，其實我而家係想離開呢度嘅，但係咧我好擔心馬鞍山嗰條路咧係水浸或者係有山泥傾瀉咧，跟住就走唔到，所以我暫時喺度安全避一避先。因為我收到風咧，呢場雨咧頭先係最勁嘅，跟住就冇噶啦。我人生第一次最想拒載就係呢一刻。大佬，我元朗車嚟㗎，俾翻少少薄面我得唔得啊？點解會喺西貢市中心福民路啊？我元朗車嚟㗎，可唔可以留意翻啊？我唔應該出現喺呢度㗎，即係我係台北的士，我唔應該喺台南。後邊有3個人排緊隊啊，各位兄弟！前面七仔後邊嗰間燒賣幾好食，龍蝦伊麵都冇用咧而家。我好驚啊，小老寶死啊！頭先各位兄弟，佢唔死得㗎。頭先我哋已經係融為一體㗎啦，各位兄弟。我條後頸如果俾佢咬斷咗就玩完㗎啦。呢個人好撚似雞腳，呢個人就係我苦等咗30分鐘嘅雞腳。係翠塘啦，唔該。翠塘花園。係。收到。15。唉，呢條咪就係海鮮街個 Uber 咯。即係話俾你聽，成個西貢就係得翻佢一個人類咯，各位兄弟。唔緊要啦，佢已經係喚醒咗我啦，各位兄弟。喚醒我離開西貢啊，回歸一下馬鞍山先啦。定係直車大埔啊，各位兄弟，沿住上路直車大埔中心啦，好嘛？頭先嗰個 Uber 友嚟嘅，所以成個西貢係得翻佢一個活人㗎。佢就係西貢最後希望咯，我只能夠講。
你老母咁大雨仲踩單車，呢條撲街！唔好咁啦，你哋俾啲錢我哋啲的士佬賺下啦。我唯一見到西貢仲有一間活人嘅鋪頭，睇下有冇少少嘢可以幫襯下佢。哈哈，你老母！我已經翻到嚟原位，啲撲街仲喺度現場。啲人見到我又翻到嚟，知道我成身要臭雞腳，我屌你老母！3個仇家，1、2、3、4、5，瞓着咗呢條趴街，都唔係瞓着咗，好似死咗咁樣，各位兄弟，好似死咗咁樣，好啦恐怖。我賣 kitchen， 唔似係做生意嘅。各位兄弟留唔到腳毛啦，有緣再見，再見啊西貢！我嘅第一次，呢條友係嗨咗嘢定係咩咧？定係騰雞咧？純粹咁小事都騰雞得唔得啊？我頭先阿叔都未撚驚過啦，不過唔係，我唔係未撚驚過，我係驚完啦。我頭先係好撚驚，各位兄弟，唔係同大家講我賴咗少少屎，好撚恐怖頭先，我以為我要死啦。打左燈俾我超車，咁佢入去避車處先得㗎。你睇下佢入唔入，各位兄弟，佢喺度做咩啊？如果係為咗安全起見，佢應該打死火燈啦，係嘛？閃佢，日頭就閃佢。你老味而家紅雨真係閃佢，你冇食啊！我哋都快唔到去邊度，即係其實幾好啦，有佢喺前面職業車手帶住，萬一前面有咩事，都係佢舐先啊嘛，各位兄弟，老實講，咁佢睇到噶嘛。嗱，成日終於睇晒我的士 YouTube backup 追到 live， 我想講最新一集嗰個剪得幾好，剪阿白卡佬啊，嗰集咧非常滿意。木工廠如果聽到嘅話，可唔可以跟住嗰一集嗰個語氣同埋節奏去剪咧？即係嗰集又幾好笑，又冇屌人，啲節奏又幾好咁樣。Very good。嗱，你得幾好？我唔係老實同大家講，我第一次睇晒木工廠成條嘅的士精華，前面嗰啲我真係根本睇唔到落去啊！我係咁見到自己係咁爆粗，我頂唔順啊！講兄弟，啲搞到我有躁狂症咁樣，我冇啊，但係我冇。你唔係睇精華，你係睇晒 backup live， 咁你幾有病喎？誒，好遠時有嘅咁台，好遠上去先，35啊，多謝。左轉落迴旋處，右轉爬山翻元朗。點部署掉鏟，而家可以掉嘅咩？唔係新年先掉嘅咩？各位兄弟，跟住自己嘅心行，吉源唯一出路。各位兄弟，到咗永寧嚟嘅呢度已經咁撚快嘅，大埔翻元朗。各位兄弟，我有種好掛住元朗嘅感覺。I miss 元朗 ，This is my home, baby。回家了，回到我們的 homeland。Holy fuck， 已經到咗博愛迴旋處啦。That feels so good。唉，帶埋呢隻相咯，人一世物一世。好想睇我屌人好正，開錯網站嘅先，呢度正經的士直播嚟嘅，搞錯咗少少嘢。好撚搞笑，我嗰個啱啱嗰個出嗰個 flash， 有條撚咗話戇鳩你又睇，即係佢唔知我就係本人係咪？因為我話條的士狗好戇鳩咁樣啊嘛，跟住佢留言話戇鳩你又睇，我唔係睇我係做，我就是本人。收台啦，各位兄弟，今日冇手拎直播機翻去，因為要拎外賣。再見啊！早唞各位手足，多謝大家支持的士直播。